Hello，呢度就係悉尼嘅 Bondi Beach 係咪啊？Bondi Bondi Beach Beach 由頭嚟講咧，Bondi Beach 好出名嘅海灘，哇！海天一色，連埋㗎。你睇下啲人，應該咁講。你想要多啲個沙灘啦，你咁樣幾悠閒，坐喺土地。而家咧就應該接近日落咗啦，啱啱？咁所以個天咧係哇有色彩嘅，犀利，好靚啊，好舒服。好靚。好。有冇開 live 有啊？開 live 點解要開 live 啊？ Lamson 佢哋都係去咗海邊喎，係咩？所以影翻張去。係好多雀啊！真係，我哋落到嚟呢個沙灘嗰度啦，咁啊見到咧，哇！仲有人咧喺個沙灘上面啦，哇！啲沙咧好涼嘅喎，好涼，好似踩咗落啲水度咁涼啊！睇下先，真係好涼啊，好舒服，同埋好幼。咁同埋咧，大家見到睇下，見唔見到啲腳印啊？呢個咧就係啲海鷗嘅腳印嚟㗎啦。哦，你睇下，啲海鷗都好自在啊！咁出邊咧有啲人咧喺度滑浪。呢度咧出名咧就係大浪嘅。寫咗個咩喺度啊？係咩？哇！或者個心喺度啊？咁咧就你睇下，天氣都涼涼地啦。你見到啲人喺度滑浪啊？哇，好叻啊！犀利啊！所以因為有浪咧，所以咧係可以咧係承載成個人啊喺度向前啊、向左向右咁樣行。犀利！咁開始慢慢越嚟越黑啦，入夜啦，咁亦都咧多咗好多燈光。咁呢個沙灘真係好大㗎，即係難怪咧係咁出名啦，同埋好乾淨咯，好乾淨。咁周圍咧都應該係啲酒店啦，譬如嗰邊啦，好啦，咁而家咧係好近啲水嘅位置㗎啦。